Hello YouTube，今日會教大家點樣去整一個網站嘅。咁我哋就睇一睇我啱啱整嘅一個網站先啦。咁呢個網站咧就係幫一間車牌公司咧就去出嘅。咁佢哋就係專賣一啲澳門車翻嚟香港，俾啲香港嘅人就去用嘅。呢個網站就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 landing page 啦，就係介紹翻到底公司呢有個產品嘅好處啊、壞處啊，點解客人要在乎你呢個產品，然之後向你諮詢啊等等嘅嘢啦。咁呢個網站咧已經係用緊嘅啦，你都可以見到已經係賣緊廣告，咁大概賣咗4-5日到啦，咁就有1148個人咧就睇咗呢一個網站嘅。咁 anyways，咁到底呢一啲網站點樣整咧，同埋點樣去幫你自己嘅公司去推你自己嘅產品咧？咁依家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啦。咁首先咧，第一步咧，你就要去 Claude Code 啦，你就要輸入晒你所有公司嘅資料，你要同佢講你公司嘅產品係啲乜嘢啦，到底有啲咩銷售嘅吸引點啦，到底你公司喺邊度啊，所有嘅資料啊就俾晒佢啦。咁然之後咧，就叫佢同你設計一個呢個咁樣嘅 landing page 嘅一個 structure 啦。咁好啦，咁跟住你就要同佢來來往往咁樣去傾啦。到底你想個網站咧就有啲乜嘢嘅字眼啊，有啲咩嘅功能啊，有啲咩嘅相啊等等啦。當你而家已經做完呢一步啦，咁你就可能咧就會有一樣咁樣嘅嘢啦。佢就會 lay out 晒成個你嘅 landing page 嘅 structure 啦，就係 OK，我哋有個 hero 嘅 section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有痛點啦，個痛點嘅解決方法啦，到底有啲咩證明你間公司係特別好啦，等等嘅，咁你就要同佢傾來來往往咁樣啦。咁 OK，當你有齊晒成個網站嘅 structure 之後咧，你下一步咧就係要去設計網站啦。好啦，咁依家咧目前咧就有兩個唔同嘅 Five Design 嘅 software 啦，第一個就係 Google Stitch 啦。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喺香港唔使用 VPN 咧都可以用到嘅。然之後另外一個 program 咧就係叫做 Claude Design 啦，呢一個就係要付費嘅。咁 Google Stitch 咧同 Claude Design 嘅分別咧就係 Claude Design 咧，我覺得係好用好多嘅。首先佢唔會咁容易 AI 冥想啦，叫佢做咁多嘢咧，佢真係會做晒出嚟嘅。即係例如我啱啱想整個網頁，可能有10個唔同嘅 section 嘅。Claude Design 咧，佢係會 make sure 嗰10個唔同嘅 section 都會整晒出嚟啦，同埋係 up to 一個好嘅 standard 嘅。但係 Google Stitch 唔知點解咧，佢係唔會嘅咯，即係叫佢做10個唔同嘅 section 啦，佢可能淨係會做2個，跟住咧佢就會暫停噶啦。咁跟住你就要慢慢同佢一步一步咁樣再去傾，再加翻上去咁樣，咁就會麻煩啲啦。咁但係 Google Stitch 係始終都係免費啦，咁免費始終有佢嘅好處同壞處嘅。咁你哋想用邊一個咧，就自己選擇啦。咁用 Google Stitch 同埋 Claude Design 咧，最緊要咧就係要做好啲 prompting 啦。咁 prompting 咧其實而家已經係唔需要人手去做噶啦。咁如果你係有 Claude Code 嘅 subscription， 或者你係有 Codex， 即係 ChatGPT 嗰個 coding software 嘅 subscription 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一樣嘢叫做 skill 啦。咁 skill 到底係啲乜嘢咧？就係俾一啲技能你個 AI， 咁你個 AI 咧就可以根據翻呢個技能咧就去做翻你所需要嘅嘢啦。咁 prompting 始終係一個技能嚟噶嘛， design 始終係一個技能嚟噶嘛，咁你就要教你個 AI 咧到底乜嘢先係好嘅 design 啦。咁呢一度咧，如果 for 新手嘅話咧，我就建議我哋大家一齊上 Google 啦，咁然之後你就上 Google 打例如 Claude Code Design Skill 或者 Google Stitch Design Skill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 Google 咧第一個咧就係會彈呢樣類似咁樣嘅嘢啦，你就會見到係一個 Stitch 嘅 skill 啦，咁啲人咧就會將所有嘅技能點樣去做 prompting 啊，點樣去做設計啊等等所有嘅嘢咧，就已經係寫晒喺度啦。咁你要做嘅嘢咧，就基本上就係 copy and paste 呢一個 domain 啦，即係你上面有個 domain 嘅，咁你 copy and paste。咁跟住咧，我哋就去 Claude Code，就同佢講話，我 learn this skill， 我哋就咁打 learn this skill 啦。咁佢就會自動咧就整一樣嘢叫做 design.md 嘅一個 file。咁佢就會學識咗咧，到底點樣可以高效地整一個 Google Stitch 或者 Claude Design 嘅一個 skill， 就去同呢個 design 嘅呢一個 software 咧，就去做翻呢個溝通噶啦。咁佢就會 generate 咗一個類似咁樣嘅 prompt 啦，就同佢講就係話 OK， 我哋個 business 到底係啲乜嘢啦，我哋個 goal of the landing page 係啲乜嘢啦，我哋個 target audience 到底係啲乜嘢啦，我哋個 website 到底要有啲乜嘢 section 啊等等嗰啲嘢。咁你唔中意嘅，你就用好簡單嘅字眼就同 Claude Code 就去溝通啦，咁佢就可以幫你慢慢咁樣改。咁好唔好唔緊要嘅，
你就最緊要就 copy and paste 晒成個 prompt 啦。咁例如我哋用 Google Stitch 啦，咁我哋就將成個 prompt 就 copy and paste 塞入去咧，咁成個網站咧就會整好啦。咁當個網站整好咗之後啦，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去慢慢去執個網站啦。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 generate 個網站，即係佢個 design 啊。一開始 generate 嗰一個網站咧，就係要有80%嘅滿意度嘅。如果係成個都係好差嘅，唔中意唔啱 feel 嘅，我會直接咧就開過一個新嘅 chat，就去叫佢重新再嚟過，做到70%、80%咧，咁我先至會再人手慢慢咁樣改。例如一啲字眼我唔中意啊，一啲相我唔中意啊，一啲顏色嘅嘢我唔中意啊，咁我咪慢慢同 Google Stitch 或者 Cloud Design 慢慢同佢傾咯。咁 OK 啦，咁我哋而家傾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喺右上角嗰度咧就撳 Export to HTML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喺個 folder 嗰度咧有一個 file 啦，就係一個 HTML 嘅 file。咁然之後咧，我哋只要咧翻去 Cloud Code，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啱啱 download 咗嘅 file 咧就塞翻入去啦，就係個 HTML 嘅 file 啦。咁呢一個 file 咧就係你個網站嘅設計啊等等嘅嘢，就從嗰邊咧就 download 咗落嚟啦。咁然之後你就叫佢咧就寫成一個網站就 OK 嘅啦。咁然之後咧，你只要去慢慢改一改啲相啊，執翻你自己嗰啲相啊，改翻微調一啲資料啊等等嘅嘢，慢慢好微細咁樣去執翻咧，咁成個網站咧就整晒出嚟啦。咁當整晒出嚟之後咧，我哋就會去一個網站啦，就叫 Cloudflare 啦。好啦，最後你整好咗個網站之後咧，我哋就想將我哋個網站上再去伺服器啦。咁我哋就會去一個網址咧，就叫做 Cloudflare。咁入到去 Cloudflare 咧，就 sign up 一個 account 啦，就免費嘅。咁然之後咧，你就會去到主畫面啦。咁主畫面咧就喺左上個 Quick Search 嗰度咧，就打 profile 啦。咁就有 My Profile 啦，個網站北北地嘅，唔知點解。咁跟住咧，左邊咧就有個 API token。咁然之後右上角咧呢個白色呢個位咧又係 bug 咗嘅，就有個 API token 啦。咁然之後就撳 Create Custom Token 啦。咁入邊嘅 setting 咧，基本上你只要俾3個 permission 就 OK 噶啦，就 Account、Cloudflare Page 就 Edit、User Details Read 同埋 Zone DNS 同 Edit 啦。咁跟住咧，你 set up 好晒呢啲 permission 之後咧，佢就會俾一個 API key 你噶啦。當你有咗個 API key 之後咧，你就依家翻去 Cloud Code。咁只要咧你打翻個 API token，就同佢講話呢一個係 Cloudflare 嘅 API token 啦。依家你想將個網站就 upload 上去 Cloudflare 咧，咁佢就會自動幫你做好晒噶啦。咁然之後佢亦都會俾一個 domain 你咧，咁嗰個 domain 就係 Cloudflare 嘅一個免費嘅 domain 啦。咁你依家咧就可以即刻用，即刻 send 個網站去俾其他人啊，或者出廣告啊等等噶啦。咁同時間啦，如果你想 connect 翻去你自己嘅 domain 嘅話咧，你唔識整嘅，你照樣一樣就問翻 Claude 啦。咁好啦，咁今日條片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依家就識點樣去用 AI 整一個網站，然之後成功 publish，然之後可以俾你嘅客戶咧就去見到你嘅網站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就希望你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